Hello，大家好。今日咧就到我 Teresa 同大家咧一齊分享今日 EAP 創業學堂嘅時間啦。咁咧，大家有睇過呢一個嘅撳得入嚟啦，咁就都睇咗個題目啦。今日我咧就係講有關咧呢個九型人格 Enneagram 嘅一啲嘅分享喎。咁其實咧，我唔知道呢度大家有幾多朋友仔咧都曾經可能有聽過呢個名。有幾多朋友仔其實咧都有去了解過啦，或者做過 test 啦，又或者去淨上堂咧。如果有嘅，大家可以喺個 chat box 嗰度咧，即係俾個回應我啊，可以俾個手指公我，咁咧就知道大家咧有曾經咧去上過呢個堂。咁九型人格咧，其實咧係一個嘅乜嘢嘅課程嚟咧？其實咧佢咧就係將我哋即係佢簡單將一個一個原型，將佢分咗九種唔同嘅性格。咁咧最重要學完呢一個之後，對我有啲咩得着咧？我就會覺得咧，對我去自我認識啦，喺人際溝通上面咧，其實係幫咗好多嘅。同埋咧，更加可以幫助到咧我自己啦，同埋咧同其他人溝通咧，就多咗一啲嘅工具。從而咧就當應用多啲或者再喺裏面學得多啲嘅時候咧，就會比較容易咧掌握到咧即係對方嘅一啲嘅動機，因為我自己本身咧都係從事銷售行業咧都好多年㗎啦。咁知道每一個人背後會有一個嘅行為動機啦，咁佢背後又恐懼啲乜嘢咧？同埋佢個行為模式點樣可以咧令到我哋喺嗰個銷售上面或者同其他人溝通，又甚或乎咧同屋企人咧去小朋友啊、夫妻啊、父母啊咁樣樣去溝通咧，其實咧可以達到一個平衡和諧啦，即係大家會知道，即係會多啲明白對方啦，去溝通達成一個好好嘅共識。咁啊，長遠嚟講咧，就對於成長同埋咧呢一個嘅關係改善咧，都係好有呢一個幫助嘅。咁所以咧喺呢一個嘅成個嘅學習裏面，其實我斷斷續續都學咗，跟老師又學過啦，自己又中意睇下書啦，上網亦都有好多啲資料啦，咁再加埋實際嘅應用，咁當然唔係全部100%都準，因為我即係冇一個，我覺得冇一個學派咧，無論你學邊一種嘅形式溝通方式都好啦，都冇一個學派係絕對，因為人有太多變化。不過我覺得咧，起碼喺呢一個九型人格 Enneagram 呢個嘅 program 裏面咧，我會容易啲去掌握到同對方建立一個比較好快有一個容易嘅親和力咯。好啦，咁我首先咧就先 share 咗我今日嗰個 PowerPoint 同大家去分享先，應該都睇到咯，嗬？OK，好。咁咧，今日我就俾個題目佢咧，就係九型人格銷售密碼啦。咁咧就首先簡單介紹下我自己啦。咁我Teresa 啦，姓張嘅，中文名張美玲。咁咧，我本身咧從事呢個保險同埋理財策劃行業咧都好多年㗎啦。咁就喺呢一個嘅過程裏面咧，其實我即係我自己嘅專業都讀咗好多唔同嘅課程啦。咁考咗唔同嘅試啦，攞咗好多嘅專業資格啦。咁另外咧喺即係因為我本身都帶團隊，咁所以咧喺一啲嘅經理課程啊，NLP 譬如 NLP 大家都識啦嘅一啲，或者一啲嘅又係一啲應用心理行為應用嘅課程上面，我都有攞一啲嘅專業課程。咁當然我攞咗唔等於我叻啊，因為攞咗都要成，好似考車咁樣樣。你攞咗個車牌，你都要揸車，攞咗啲經驗先至係真係喺嗰方面 professional。不過即係我有即係一類有呢一方面嘅一啲嘅概念同埋知識。咁至於咧喺 Amway 嗰度咧，即係好多謝自己啦，咁咪多謝即係成個平台啦，我嘅上線啦，徐醫生啦，仲有其他唔同嘅旁線啦，嘅。即係一路嘅support 啦，咁咧喺呢一度咧，我都已經即係達到一個創業者博金紅寶石嘅一個嘅Amway 嘅平台裏面啦。咁另外咧就我除咗喺 Body Fit 同埋 Be Well 即係 ACT 系統裏面考咗體重管理教練同埋健康顧問之外咧，其實咧我都喺
其他唔同渠道裏面咧，我都一路去 upgrade 自己嘅，俾自己咧喺營養，因為我哋而家做緊嘅大健康生意啊嘛，都一路俾自己有多啲嘅一啲進步空間。咁所以咧，我去考取咗一個康學 MA 嘅應用營養同埋管理體重管理文憑啦。仲有啱啱喺 Amway 同埋香港中文大學搞嘅一個中醫基礎理論課程咧，都讀完咗，結業咗，攞到個結業證書嘅。咁呢啲咧都係喺呢一個平台俾到我一啲我從來冇諗過，而家即係都一日俾自己都可以豐富到自己喺呢一個健康嘅渠道上面咧，呢個大健康生意上面咧都多啲嘅知識。咁但係實際上都係一定要大家要建立網絡，咁先至可以再發揮所長嘅。咁所以而家我喺我自己 claim 自己咧都係一個 health 同埋 wealth 嘅 planner 嚟嘅。好啦，咁啊講翻今日嘅主題啦，就講九型人格啊嘛，係咪？咁啊銷售攻略，咁咧我自己就呢啲書咧，我自己都睇過嘅。咁咧就即係大家都可以喺坊間揾到好多唔同林林種種，亦都有唔同嘅網上嘅平台咧，隨時都可以揾到一啲相類似嘅、相類似或者相類型嘅一啲嘅課程咁樣樣啦。咁咧其實仲有好多嘅，即係唔單止淨係譬如人格攻心術啦，工作上面又有啦，九型人格要套用到去愛情又有啦，套用到家庭啦咁樣樣，或者甚至乎咧同小朋友，即係家長同小朋友佢嘅即係點樣可以幫到佢咧？咁呢個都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學，即係嘅 apply 落去嘅。咁今日咧，我就最主要咧就同大家講下關於同銷售有關一啲嘅嘢。咁啊，點解我哋要學九型人格咧？呢個嘅呢一樣嘢咧，咁其實我覺得有幾樣嘢好重要嘅。第一就可以快速識人咯，因為咧，當我哋知道，因為佢其實講嚟嚟去去都係九種嘅型格啫嘛。咁呢九種型格其實同每一個型格都會有佢一啲嘅獨特嘅地方嘅。咁當你掌握咗之後咧，其實可能喺你自己同啲朋友啊，無論係識嘅固然你會容易啲，可能判斷到大概係邊一種嘅type 啦。咁但係如果尤其是我對啲唔識嗰啲咧，做陌生市場咧，呢一方面咧，透過一啲簡單嘅問題啊，或者望一望佢對方嘅一啲嘅動作啊，講嘢嗰個嘅説話速度啊，眼神啊咁樣樣，咁咧都大概都可以判斷到佢屬於歸納邊一類。咁另外咧都可以都幾有時都幾精準溝通到㗎，用嚟同客戶啊去同對方傾偈啊，無論陌生人都好啦，就算識嘅屋企人都係咁話。咁咧你知道佢對大概佢係邊一種類型嘅話，你用翻佢嗰種方式，因為你 adapt 咗佢啊嘛，咁所以咧就對方會又覺得舒服啊，你明我，咁然之後咧佢會更加容易咧同你繼續去傾落去啦。咁啊喺即係 make 個 deal 提升成交 closing 方面咧，其實咧呢個更加重要，因為我哋都要 close，即係我哋做完嘢最後尾都係要做 closing 係咪？closing 點樣可以做得即係精準咧？咁咧呢一個就一定要知道對方嘅一啲嘅購買動機咯。佢係用，因為每一種型格都有唔同一啲嘅動機，咁我哋明白咗咧就更加容易做到啦。咁喺團隊管理嘅話咧，咁啊更加容易啲明白我哋嘅下線啦嘅性格啦，因材施教啦。因為有時可能啊，點解我係咁，但係點解佢唔係咁嘅咧？咁其實唔係淨係團隊啊，即係點解我係咁，但係可能我個朋友或者我嗰個同事佢又唔係咁嘅咧？咁因為就係因為各有所長，各有長短，咁所以其實咧知多啲咧，其實等自己又舒服，對方亦都舒服。呢個真係我覺得係一個唔錯嘅一個入門階嚟嘅。好啦，咁講緊九型人格咧，我哋總共有9個嘅。咁由畫面裏面咧，左手邊就左上角黑色嗰個1號開始咧，一路去到9。咁咧呢9種性格裏面咧，就歸類咗。我陣間咧會做每一個嘅人格咧，我都會簡單講講佢哋有啲咩特徵啦。咁因為真係要了解嘅話，其實仲有好多嘅，唔係淨係講緊嗰9個 number。9個 number 裏面都會可能會 wing 左 wing 右啦，又或者佢會有3個嘅一點啦，點樣係去習慣地去運用啦。咁呢啲都係喺呢個學派裏面咧學到一啲誒
幾有趣嘅嘢嚟嘅。咁但係即係簡單嚟講就分咗呢九種啦。咁九種未講之前咧，其實佢裏面咧就分咗三大中心嘅，三個中心分類嘅。點為之三個中心分類咧？第一個就係咧用腦嘅，咁逢親五六七呢三個號碼嘅朋友仔咧，佢哋咧就比較習慣咧，一開始有件事有啲咩出現嘅時候咧，佢習慣係用思考型，即係佢用個腦去諗啦先。佢重視一個安全感嘅。好啦，咁跟住咧，二三四號咧，佢嘅感覺型比較重啲 feeling 嘅喎，即係你望啲樣都會望到嘅，係啦。咁誒可以諗下你哋團隊入邊邊啲朋友嚇，呢度我唔亂講啦嚇，因為始終都做完個 test，自己要覺得係先至係嘅。咁咧就會感覺型重啲，重視關係。如果你係二三四號嘅話咧，呢個咧都大部分都應該係噶啦。好啦，另外咧，八九一號呢三個咧，佢本能咧係一個本能型嘅，重視掌控，即係佢一定要有啲嘢，有啲揸拿，係啦，有啲揸拿，即係無論係人又好，咩都好，咁佢就係中意 control 個環境嘅，即係呢啲對佢嚟講，佢用福係啦，即係個中心。咁我哋如果係同埋呢三個，其實咧，即係我哋講緊個中心點，一個人中間咧個福就係成個人嘅中間個位，其實咧就係最穩重嘅，係啦。咁但當然用腦嘅同埋用心嘅都係一樣，係有佢嘅一啲嘅 unique 嘅地方嘅。咁只不過習慣性可能用嗰樣嘢先嘅咁解。咁呢三個首先大家即係知道佢本身有啲咩共通點先啦。好啦，咁我就逐個 number 去講啦噃。咁咧就咁我今次係會簡單講嘅，即係我唔會詳細講，同埋我就會講啲特點。咁仲有一啲譬如有啲咩缺點啊，未咁完美嘅地方，呢度咧今次我就唔會特別多提啦。咁日後如果有機會先再同大家分享啦。咁第一型就叫做完美主義者。嗱，聽個名都知啦。咁咧佢個性格嘅特徵咧就係佢係追求完美嘅。好高標準嘅，係啦。咁佢高標準到可能對自己固之然啦，對人都會係啦，有原則啦，責任心強啦，好理性嘅，重視啱同唔啱。咁所以咧，咁呢一類嘅朋友仔咧，即係如果你遇到佢嘅話咧，你就不要做錯嘢啦，你小心地講你嘅説話，因為咧，如果一錯咧，佢就覺得你冇料到噶啦。咁咁當然佢有佢好，因為佢責任心強嘛。如果你同佢一齊合作嘅話咧，咁其實咧就你又會好安心，因為佢一定會同你交到貨，仲未必會，同埋佢唔會交一百，有啲人未必交一百個 percent 嘅，交到120%或者交到150%俾你，俾突你嘅。咁所以其實咧係即係唔錯嘅一個嘅即係呢一類型啦嘅性格嘅朋友咧，就其實係好放心嘅。咁另外咧，銷售策略啦，如果你遇到呢個朋友，你係諗住可能同佢講一啲健康啊，講緊即係同我哋Amway 嘅生意有關嘅話咧，咁你記住啦，佢哋咧就一定要強調咧產品嗰個嘅質量同埋認同啦，所以我哋一定要熟，即係 Amway 係啦，呢一間公司佢有啲乜嘢巴閉嘅嘢，扭吹來。就算雅姿，甚或乎洗潔精，即係清潔用品，總之任何嘅關於我哋會接觸到嗰幾大層面嘅產品咧，要知啦。咁另外就係如果我哋同佢合作嘅話，咁成個嘅 OPP 啊，即係成個嘅成個生意計劃嘅一啲嘅數據啦、嘅資料咧，一定要知啦。同埋咧就要展示我，同埋佢哋好中意睇，即係佢哋好要求咧，你係要專業同埋有誠信，所以唔可以求其 hea 答佢哋㗎，係啦，你俾佢同佢好敏感嘅，一知道你 hea 答嘅話咧，佢未必睬你，但係如果佢睬你嗰日一句答埋嚟，其實都幾 hurt 下㗎。咁咧就有咩嘢代表，有啲咩我哋識嘅公眾人物會係呢一種嘅完美主義者咧？大家諗諗。嗱，我俾個例子大家啦，嘟姐啦，係嘛？你見佢咧係一個好高
標準啦，做嘢要做得好啦，責任心強啦。你喺佢面前唔可以做錯嘢啦。即係如果同佢合作嘅話嚇，但係佢係一個好有誠信啦，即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嘅合作者啦。咁所以即係有佢出品嘅話咧，我哋就算佢而家自己去個獨立發展啊，我哋都會走去睇佢自己嗰啲嘅。即係佢自己嗰啲嘅譬如喺 YouTube 上面嗰啲 channel 啊，都會睇，因為一定係高標準啊，好似電視嘅喺電視台做嘅一樣嘅。咁呢一個咧就係第一型啦。咁我又想同大家講翻咧，其實咧九型人格裏面咧，每一個型咧都有佢自己好 unique 嘅地方、好嘅地方，同埋可能需要改進嘅地方，所以冇一個啱錯。同埋咧，我哋有陣時咧，可能都會有唔同嘅型格咧，會係撈埋一齊，只不過某一個嘅 number 咧就比較出啲咁解啫，係啦。咁呢一個咧，大家都要留意。好啦，到第二型啦，第二型咧，我叫 helper 啦，助人者。咁啊，睇個名都知噶啦。佢咧個性格特徵咧就係好中意幫人嘅，誒重視關係，富同情心。頭先講過二號型係用心噶嘛，咁所以咧佢係即係佢有呢個同情心嘅。咁咧就仲有咧就中意俾人即係渴望被需要同埋認可嘅，即係佢係中意人哋知道佢去幫，俾佢幫。咁咧，如果遇到呢一類嘅朋友咧，咁我哋即係銷售策略會點做咧？就嗱，關係好緊要啦，即係你唔好一嚟就叫佢買嘢喎，即係除非佢見到你好入，即係需要幫嗱，又或者另外真係你要俾佢覺得你好需要去幫，咁咧佢咧即係就話都會二話不説咧，就算同你可能唔係好熟咧，都會去幫你嘅，係啦。咁啊，另外咧就要強調個產品係幫到人，即係譬如可能我哋有呢一啲嘅朋友入嚟一齊同我哋發展咁，係同佢一齊發展，一齊喺個生意上面一齊去建立嗰個生意網絡。咁咧你就要俾佢知道咧，呢個生意真係幫到人喎，俾佢知道有一個價值，佢先會去做嘅喎。咁如果你話用錢啊賺幾多錢，佢未必真係會理喎。咁呢個咧都係我哋要留意嘅地方啦。同埋咧展示感激同埋認可，即係佢幫咗你咧，你要俾佢知道咧，你好感激佢，係啦，咁佢好開心噶啦。你千祈唔好去幫完你之後咧，你就拍個籮柚就走咗啊，或者唔記得咗啊，同佢講多謝啊嗰類咧，咁其實咧佢會好 hurt 㗎。咁所以咧要有一個認同感，呢個係好緊要。咁啊，呢我哋有啲咩人我哋識嘅，佢係一個助人者咧，咁樣樣一個 helper 咧。嗱，即係大家認同噶啦，德蘭修女嚇，佢即係全世界都知道佢咧係一個好熱心助人啦。到佢唔喺度嘅時候咧，都係幫緊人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二號型啦。咁有陣時我講笑咁講嘅，即係如果咧你遇到呢一類型嘅朋友，我成日遇到呢啲朋友，我都幾吸呢啲朋友嘅。咁咧你都未話你爭緊個10蚊啫，佢都老遠咧都走嚟俾夠20蚊你噶啦。又或者咧，你好需要佢幫你嘅手嘅時候咧，佢就銀包咧就淨係得翻嗰2蚊咧，佢都可以咧俾晒2蚊你，話甚或乎佢幫你問嚟借埋你想要做嘅，你想要嗰個，可能你想要多1蚊啦，佢幫你借埋俾你都有噶。咁所以咧呢一個助人者咧，其實咧係非常之好有愛心嘅一個型格嚟嘅。好啦。到第三咧就係 achiever 啦，呢個成就者啦。成就者咧有啲咩特徵咧？就係目標導向啦，追求成功啦，話明成就嘛，成就者嘛，係咪？有效率、形象佢好着重嘅，適應力強同埋競爭心強。係啦，我好相信咧，其實喺做直銷行業裏面啊，或者我哋咧做保險行業咧，都比較多呢一類型嘅目標導向為主嘅。咁咧就銷售策略咧，如果你遇到呢啲朋友咧，其實咧好簡單嘅啫，你淨係俾佢睇到呢樣嘢係有成功係例子，所以我哋要儲多啲咧
啲健康見證啊，係啊，咁咧佢要睇啦，同埋呢啲個案唔係淨係齋講喎，仲要背後有一啲嘅數據展示啊，咁樣樣要俾佢睇到個結果。咁啊，強調有效率啦，同埋有回報啦。你話俾佢聽，要同樣要付出咁多，但係咧要用好多時間咁啊嘅話咧，佢要睇下究竟個效率嗰個回報係咪值得嘅，佢先至會去諗嘅。咁啊，同埋咧就唔好同佢兜圈啦，直接重點，快速決策係啦。你兜圈咧，佢唔中意，跟住佢冇耐性咧，因為呢一類型嘅朋友咧就冇乜耐性嘅，咁咧佢就會好快咧唔睬你噶啦。咁啊，有啲咩表表者咧？啊，劉德華啦，係啦，佢就係其中一個 achiever 嘅一個好實際嘅例子啦。好啦，第四類型咧就係浪漫主義者喎，romance 喎。咁呢個人有啲咩性格特質咧？咁就追求獨特啦，重視個性嘅，即係佢有佢自己一套諗法。咁啊，情感就好豐富啊，好有創意，同埋好想俾人理解。咁咧就如果你遇到呢一類嘅朋友嘅話，呢一類型嘅朋友嘅話咧，記得要強調嗰種產品嘅獨特性，同埋要有美感，係啦。即係即係譬如artistry 啦，用完之後點樣靚法啦？啲靚得嚟咧，你係唯一一個令到你可以即係會令到你可以變到更加完美啦。咁係啦，咁咧就展示真誠同埋深度理解。咁啊，即係嗰個。即係我又用翻 artist 啦，啲玻尿酸係用邊一啲嘅，即係佢嗰個分子有幾咁細緻咧，大中細分子啊，咁咧就可以咧幫你深入到真皮層啦、表皮啦，即係樣樣都可以做到啦。咁佢會覺得哇，好有深度。咁啊，跟住咧就要提供一啲個案化嘅，即係個性化嘅方案啦，即係好有創意獨特嘅咁。好啦，咁咩人會係有啲咩我識嘅朋友係咁咧？其實有好多㗎，通常做藝術家嗰啲咧，電視即係做明星啊、歌星嗰啲好多都係咁。梁朝偉其中一個啦。好啦，到第五型咧，觀察者啦，observer。咁咧性格特徵咧係啲咩咧？佢個好理性分析嘅，求知欲強嘅，成日即係中意獨立思考，需要空間，重視知識同埋專業。咁銷售策略就係呢啲，其實我覺得就比較簡單，因為你都唔使同佢多講，多講佢都唔會睬你，佢淨係想要知道，佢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咁你俾到佢想要嘅嘢，咁佢就好快決定㗎啦，係啦，咁咧就俾時間去思考，你唔好 push 得佢緊要，咁你 try close 都要嘅，但係如果你 push 得佢緊要咧，佢避開你咧就唔鬼理你㗎啦，咁啊同埋最緊要唔好，你要少少考，但係就唔好太過熱情咯。同埋佢好怕俾啲人咧一圍住㗎呢啲人，咁所以咧要有啲空間俾佢哋。咩人會係咁咧？咁咧就我哋識嘅公眾人物，Bill Gates 係其中一個表表者啦。好啦，第六啦，六就係忠誠者啦。個性格特質咧就係謹慎重視安全嘅，忠誠可靠，有責任感。不過佢就比較容易焦慮多疑。咁咧就銷售策略咧就係要建立信任啦、安全感啦、提供保證同埋支援啦、展示可靠性同埋穩定性。咩朋友會比較容易係我哋可以容易發現佢係忠誠者咧？即係譬如你同佢一齊去酒店旅行嘅話咧，咁咧去旅行住酒店，咁咧第一件事咧就睇下冇啲求生慾出口啊，係啦，呢啲特徵啦，其中一樣啦嚇，咁就。但係咧，佢對於團隊嘅責任啊、忠誠係好好嘅，即係只要佢俾人拜你，去拜你嘅話咧，其實咧佢喺個團隊裏面好好嘅一個嘅棟梁之柱嚟嘅。咁我哋都識佢啦，馬雲啊，馬雲就係其中一個表表者，係六號型嘅。七號型咧就享樂主義者喎。性格開朗啦，就係樂觀啦，充滿活力啦，中意新嘢嘅，多才多藝嘅，追求快樂同埋自由嘅，係啦，成日笑笑口㗎。你見到呢一個二號仔啊，通常又係中意笑笑口啦。七號型咧都係中意笑笑口嘅。
咁咧就銷售策略咧就係強調產品有趣同埋多樣性啦，展示機會同埋可能性啦，保持得輕鬆愉快。佢唔中意悶㗎，同埋咧好快過咗新鮮感嘅。咁有時即係講笑咁樣啦，嗰陣時去學，你俾個指，如果佢從來都未見過指甲鉗咧，或者你攞個指甲鉗俾佢咧，佢都可以諗到好多新嘅花臣咧，你從來冇諗過，淨係剪指甲嘅，但可以玩到好多嘢出嚟嘅。咁咧，佢係有呢一方面嘅 talent 嘅。咁表表姐啦，曾志偉啦，呢個大家都應該認同噶啦。好啦，到第八啦，challenger 啦。咁呢一個挑戰者係啲咩咧？咁咧佢個性格特徵咧就係強勢果斷，領導力強，通常講嘢好 firm 噶。呢一類嘅朋友直接彈出，即係佢同埋好重視公義。佢話咁就係咁噶啦，係啦，因為佢對自己好信心，對自己好有信心啊，渴望掌控同埋自主啦。咁咧個銷售策略咧就係你直接同佢講噶啦，但係要有真誠，千祈唔好兜圈，係啦，展示力量同埋嗰個效果，係啦，佢最緊要有 power。咁咧就俾佢睇到嗰個呢一樣嘢有幾巴閉，有幾叻，有幾係幾好嘅效果。咁咧佢咧只要去 buy 佢接受咧，佢就會係一個好容易就 close 到佢噶啦。同埋仲有要尊重佢哋嘅決策權，係啦，你要識得問一啲問題，俾佢覺得自己咧係佢決定去做呢樣嘢嘅，係佢決定去買呢樣嘢嘅。咁咧就除非唔做，佢做咗之後咧，佢就會好 loyalty 噶啦。好啦，馬丁路德金係其中一個表者啦，即係呢一個挑戰者嘅一個嘅表者嚟嘅。好，最後尾一個型號啦，就係和平者啦。咁咧，和平者有咩定格特徵咧？就係佢好隨和啦，包容性強啦，避免衝突啦，支持他人啦，善於聆聽同埋調解嘅。咁咧，佢個銷售策略咧就你要俾一啲好舒服嘅環境，唔可以有壓力嘅。你要耐心聆聽佢哋嘅需要，係啦，佢哋唔容易講自己啲情緒啲嘢出嚟㗎，即係佢哋好多嘢都會收埋嘅。強調和諧同埋平衡，佢唔中意有衝突。咁呢一類性格嘅朋友咧，你要 close 佢咧，即係我自己個過往嘅銷售咧，咁其實咧都要俾啲耐性，係啦。佢唔係因為嗰啲嗰啲選擇困難症，通常都會出現喺呢個型號嗰度嘅。咁咧但係佢好好喎，因為佢係性格隨和啊嘛。嗱，頭先講2號啊、7號啊，笑笑口勁啲啦。2號咧都係會對你個對，即係你平時見佢都係會笑容多啲嘅。咁9號咧，咁其實佢都會有啊，佢都會笑笑，即係佢都係有一啲望落去咧係好 peaceful 啊，即係唔會惡啊，都會笑，但係佢嗰堂眉就冇戚得咁高嘅。係啦，咁咧就即係笑起上嚟咧就比較平和啲，個樣都望落係好溫和嘅。咁通常咧係啦，你睇下呢個就係啦，金地係啦，就係其中嘅表者咧係一個和平者啦。好啦，咁咧知道呢9個性格嘅型號之後咧，咁我點樣可以快速咁識到人啊？咁呢度咧就有幾樣嘢大家留意啦。第一，我哋首先最重要唔係要你識得講啲乜嘢，而係你識得聽啲乜嘢，係啦。佢對方最關注嘅價值係啲乜嘢？咁佢哋一聽到嗰啲價值咧，其實你就應該可以套路9種邊一種噶啦。咁咧就觀察佢哋嘅行為啦。因為頭先我講翻佢哋每一種 character 都有唔同佢哋一啲嘅特徵噶嘛，咁咧你就好容易睇到佢哋用咩方式嚟反應啦。咁跟住咧就問一啲關鍵問題啦。呢個乜嘢問咩型格都可以問到嘅。你最重視啲乜嘢？你一聽到佢同人有關啦，對件事有關啦，對啲質量有關啦，定係對關係有關咧？咁呢啲都係好容易嘅。咁仲有咧，我哋就唔好標籤化喎，人格會因為情景而變，會因為工作而變。即係如果你係一個2號仔，但係你係喺即係咁啱，你如果係喺做警察部隊嘅話咧，紀律部隊，咁可能你咧就會變相咧係有啲傾向，可能8號啊，又或者傾向6號啊，呢一類嘅。咁但係若果你話你係一個5，不過好少5號仔會走去做。
會走去做一啲同人有關嘅，即係太多嘅關係嘅，即係譬如咁啱當極端啲，一個五號仔佢走去做社工咁樣樣，咁佢都應該好快轉工噶啦，係啊，咁即係你睇下，但係若果佢真係做落去嘅話，其實係會因為個情景或者工作環境而改變或者 adapt 嘅。好啦，咁有啲咩實戰應用啊？咁可以用我嚟咧開發新客啦，用喺對方喜歡嘅方式裏面建立第一個印象。頭先開頭講嘅，好快速成交易，針對性格提供最有效嘅成交理由。嗯。咁另外咧，喺團隊管理方面咧，可以因材施教啦，咁可以發揮每一個人嘅優勢啊！即係你知道佢係6號嘅，知道佢係2號嘅，知道佢係7號嘅，咁你就可以因人而異喺呢個團隊裏面有多啲嘅色彩喺度啦。咁啊可以亦都可以解決衝突，即係當你係一個8號，你遇到一個4號嘅時候，因為你知道四號背後嘅動機，你就會多啲明白佢，就唔會成日覺得可能點解係咁做㗎啦，做乜佢要諗咁多咧？又或者做乜佢硬係就要即係諗到好多傷春悲秋嘅嘢出嚟咧？咁我哋就會少咗好多衝突。好啦，嗱，俾好快嘅時間俾大家考下大家，有3個情景喎。第一個咧就係阿 A 啦，不斷咁問產品細節同埋數據，要求睇報告。呢個係咩 character 啊？咁啊 B 咧就係傾得好開心，但遲遲唔肯落決定喎。咁咧就C 咧就係直接問啦，呢個對我有咩好處先？幾時有成果先？係啦，大家估唔估到啊？呢幾個係乜嘢類型咧？好，我揭曉啦。答案 A 咧就係5號仔啦，B 咧就係9號仔啦，而 C 咧就係3號仔啦。好啦，總結九型人格咧，其實係即係我哋其中一種人際導航嘅導航器嘅啫，唔可以代表晒所有嘢。我哋都仲要用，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一啲嘅溝通技巧嘅工具嘅。咁啊，呢個只不過係其中一個方法，幫到我哋容易啲同人哋去溝通，同埋幫到自己。咁啊，每一種類型都有佢獨特嘅背後嘅一啲嘅動機啦，針對性格同埋調整溝通方向啦，可以幫到我哋。咁啊，要實踐先有效，同埋持續去練習先至有效嘅。咁呢度咧就有一個網址，咁咧就我自己上網做過，我覺得都準嘅。咁呢個咧就成72題，咁咧就超過350萬人用過噶啦。咁所以其實佢個分析度都高。咁我試過有啲網站咧，我唔擺出嚟啦，即係可能做得好短、好少題目嗰啲咧，我覺得唔係太準。咁如果大家你都揾到一啲網站又唔使收錢嘅，又準嘅，大家不妨可以喺下低留言分享俾大家。好，咁我今日咧所分享嘅咧到呢一度為止啦。咁咧，咁希望咧嚟緊喺唔同嘅渠道喺翻 EAP 嗰度咧，就可以同大家再有機會去分享其他一啲嘅唔同題目嘅一啲嘅話題啦。咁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好，拜拜。